首席導師嚇。咁然後咧，佢其實咧好有呢個 heart 去推廣呢個兒童財商呢個教育，所以係推廣喺社區啊，或者機構或者學校，而家咧就更加想將呢個計劃推廣喺家庭裏邊，而佢咧亦都係我哋嘅認證嘅專業導師培訓師嘅課程嘅老師嚟嘅。咁佢自己本身咧亦都獲得咗 TQUK 兒童財商導師嘅認證啦，同埋第3級嘅培訓師嘅認證啦，所以係一個好有活力啦，又好有心喺推廣兒童教育呢個課程嘅呢個導師。所以今日咧，我哋就邀請佢嚟同我哋分享喺呢個親職教練課程裏邊係有啲乜嘢，即係大家即係值得去學嘅咧。因為其實你睇下今日星期日，大家都願意花個半鐘頭喺呢度去學習，其實係好值得嘅呢個時間。因為你聽到最尾嘅時候咧，你會真係會獲益良多。所以而家呢個時間，我哋就熱烈歡迎我哋 Liz 老師，好嗎？嚟，我哋拍手1、2、3。好，多謝晒，多謝晒。Thank you。好 ，thank you 嚇。咁咧，我而家咧會 share 個 screen 出嚟先。好，睇唔睇到？清楚嘛？清楚係嘛？係啊，好清楚啊 ，OK 好清楚，咁我開始咯喎。係啦，咁啊多謝 Wendy 介紹啦。咁咧我就開始咧今日嘅親子財商講座。係啊，好多謝咧，今日都見到好多小朋友啦，亦都見到啲家長喺度。嗱，今日咧嘅講座咧，其實主要對準咧係想講一啲咧兒童財商嘅嘢嘅知識咧，係俾家長們嘅。咁所以咧，不過小朋友喺度聽咧都係好嘅。一陣間咧，你就知道點解咧？我話小朋友坐喺度都係好嘅。好，首先我想從一個家庭嘅悲劇開始。OK， 好啦，有一個導師嚟嘅，呢個都係我哋嘅導師。佢一個11歲嘅女，11歲嘅女咧喺個網購嗰度咧花咗好多錢。而家網購咧非常之盛行啦，係咪啊？咁媽咪咧就同個女講：你咧其實唔好咧再喺個網購上面咧嘥咁多錢啦，因為咧我哋屋企咧係冇錢嘅。媽咪咧咁樣同個女講完之後咧，個女嘅反應係好嬲。佢一怒之下，佢同媽咪講：既然你哋冇錢，點解要生我出嚟？我講多次吓，既然你哋冇錢，點解要生我出嚟？家長們，無論係爹哋又好，媽咪又好，你聽到呢句說話，你喺個 chat room 話俾我聽，你先有咩感受？有咩感受？或者你可以開聲講俾我聽都得。有咩感受？覺得點啊 Justin 話好 sad 啊，好 sad 啊，係啊 ，Justin 話媽咪話好 sad。Iris 啊，好 sad。仲有咧？仲有咩感受？覺得點啊？激死啊 ！Vienna 話激死啊！仲有咧？仲有冇？當你代入去，係你嘅仔女咁樣同你講，仲有咩感受？激死！可能會話天啊，點解會有咁嘅女㗎？係真係係喎，呢個媽咪心傷透啦。佢同時間佢問自己：其實我做錯咗啲乜嘢咧？其實我做錯咗啲乜嘢咧？好啦，你哋睇到呢個家庭，其實咧，首先有咩問題先？首先佢哋有咩問題？你覺得？傷心難過，根本冇喺媽咪嘅角度去諗。咁啊，仔女真係好少喺媽咪嘅角度去諗嘅。咁佢同時間都覺得你都冇喺我角度諗啊，係嘛？好，你哋覺得呢個家庭有咩問題？有咩問題咧？好，覺得係溝通問題，覺得係咩問題啊？有冇咩諗法？咁啊，當然希望呢個情況唔會喺屋企發生過啦，係咪？咁但係你覺得有咩問題係出現咗你嘅家庭入邊？有冇人可以講到俾我聽？好，
睇下先啊，喺 chat room 度可以講下喎，定係已經等呢個媽咪好傷心啦，唔知講咩好啊嘛？我就算有錢，都唔等於你可以冇節約地花費。Very good，係喎。點解我有錢就要俾你去花費咧？仲有咧，仲有咩問題啊？你哋見到㗎？我哋話其實呢個屋企入邊好似從來都冇談過金錢呢樣嘢，係咪啊？因為媽咪話哦，其實我哋屋企係冇錢㗎喎。其實個女知唔知㗎？個女可能都唔知㗎喎，係咪啊？又或者可能一直喺個家庭入邊都有有嘢食啦，有屋住啦，都唔知道原來經濟出現問題㗎。同埋會唔會係一個溝通嘅問題咧？點解咁早就俾個女隨意網購？呢個係Hayden嘅父母啦，我相信斷然拒絕，冇講清楚解釋清楚情況。好，點解咁早俾個女隨意網購？我諗一陣間咧可能會講到少少點解。佢哋屋企從來都冇好好咁樣就錢呢個問題溝通過，可能媽咪冇講到。其實現今咧好多屋企咧，我哋話佢哋都會製造一個假幸福嘅感覺俾佢嘅仔女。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屋企係咩情況，我都係都會去下其他同學仔屋企玩。咁當然有啲同學仔屋企咧係大過我嘅，有啲係細過我嘅，但係從來爹哋媽咪都冇講過俾我聽，其實我屋企嘅經濟環境係點嘅。呢一代可能更加都會係咁樣，因為如果屋企經濟環境唔好，會唔會同個仔女講㗎？未必會，因為講俾你聽又點咧？你都幫唔到㗎啦。但係我哋話兒童財商嘅教育係兩代之間可以打開一個窗口，講金錢嘅話題。現代人就覺得好多人都講錢就可以解決問題啦，甚至乎錢可以解決兩代間嘅恩情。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佢想買嘢，我咪供應俾佢咯，係咪啊？可能係得一個小朋友，甚至乎兩個小朋友，我都希望將最好嘅留俾佢，供應俾佢。甚至乎係佢讀書好喎，或者佢讀書唔夠叻，我就用呢樣嘢去鼓勵佢。因為爹哋媽咪現今嘅工作已經好忙，所以希望喺金錢上面做一啲彌補。冇錯噶喎，你愛你嘅仔女嘛？我哋話其實理財教育咧喺香港咧根本係唔盛行，甚至乎都冇乜人去提嘅。但係原來咧2008年金融海嘯之後咧，世界好多嘅教育組織都認為金錢教育對一個人嘅健康成長係非常之重要。甚至乎好多嘅國家咧，英國、美國、法國、日本、德國，原來已經有一啲常規嘅理財教育走入去學校，就好似中英數一樣。你哋可以睇到點解其他嘅國家咁睇重理財教育咧？因為真係會影響小朋友嘅成長，甚至乎同中英數一樣咁重要。但係喺香港咧，發生咩事咧？大家睇唔睇到右邊熒光幕最右邊呢個係代表咩啊？代表政府。香港政府咧有冇去做好香港嘅金錢教育嘅咧？對下一代有冇啊？我諗都唔使問啦，係咪啊？你個小朋友都冇呢個理財課上嘅，有冇啊？香港政府有冇去處理呢件事啊？好似冇喎。咁老師咧，老師會唔會教㗎？學校嘅老師其實咧，我哋嘅課程咧，對小朋友嘅課程啦，尤其係我哋咧都會推廣去學校嗰度嘅。當我哋去走入去學校，去同校長啦、同主任咧去介紹兒童財商教育嘅時候咧，我話俾你聽，好受歡迎，亦都覺得好重要。佢就會話咩啊？阿 Liz 入嚟教，你嚟教啊！因為我哋嘅老師唔得閒教，
冇時間教。但係其實好多家長咧都開始咧去raise out 呢方面嘅資訊，好想咧佢嘅小朋友咧去學多啲關於兒童財商，簡單啲係金錢教育嘅事。但係學校嘅老師邊度有時間教啊？咁但係邊個最想教小朋友嘅金錢價值觀咧？你哋認為咧？邊個最想教啊？邊個最着緊呢件事啊？應該話邊個？父母。父母。係啊，因為你先係同佢一齊成長。好多父母都同我講，佢想教，不過佢唔識教，唔知點樣開始教，淨係知道應該開始嘅，但係唔知點樣做。好多家長去同我去傾偈嘅時候就話：啊 Liz 老師啊，你幾時開班啊？你幾時開小朋友嘅班啊？我叫佢嚟讀啊。佢幾多歲㗎？上幾多堂㗎？幾多錢㗎？係啊，如果我哋開小朋友班，你讓你嘅仔女嚟上，好好，非常好。但係上幾多堂啊？5堂、6堂，上完之後咧，佢就會點啊？返屋企咯。返屋企係咪老師陪佢成長？唔係，佢可能喺呢5堂、6堂玩得好開心，因為我哋俾好多體驗活動佢，俾好多遊戲去切入去教佢金錢觀，佢玩得好開心。但佢返到屋企咧，佢點樣同媽咪講啊？媽咪啊，其實咧老師咧教我咁樣做嘅喎，不過咧媽咪冇上堂，所以媽咪唔知道其實佢學咗啲乜嘢。我哋認為最需要學嘅係家長，比小朋友更加需要，因為你知道點樣配合小朋友嘅成長。但係家長唔識，我諗大家都同意，家長係最終嘅負責人。頭先講咗啊，點解咧咁早咧就俾個仔女，係咪？頭先我記得 chat room 有人講過，點解咁早咧俾仔女網購啊？家長啊，如果你哋唔懂得去教，或者唔開始去教，好多人就係好似畫面上面呢一句咁，爭住幫你教。咩叫爭住幫你教啊？而家最影響得深遠嘅係一個好犀利嘅網絡世界，電視廣告啦，係咪啊？你話點解俾佢直接去網購啊？好簡單嘅啫喎，撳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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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使10秒就網購咗㗎啦，唔使有啲咩決定啊，或者佢係開頭嘅時候咧，佢未必係好大銀碼嘅，細細地咁就網購㗎啦。所以如果我哋唔好好管教佢咧，頭先講好多人等住幫你教，除咗一個好威力好大嘅網絡世界之外咧，你嘅小朋友都會返學㗎嘛，係咪啊？你嘅小朋友隔離嗰個小朋友咧都會幫你教㗎，因為你唔知道佢嘅金錢觀係點樣，佢哋好多 peer 嘅影響力㗎，所以佢隔離嘅小朋友都會幫你教埋一份。但係最終邊一個應該係金錢教育嘅啟蒙老師咧？當然都係父母啦。好多父母咧都同我哋分享話咩啊？唉，其實咧我嘅小朋友咧，唔使讀書好叻嘅，做一個開開心心、快快樂樂、健健康康嘅小朋友就好啦。好多家長都係咁講嘅。但係研究話俾我哋知，當真係學業成績打到埋嚟啦，埋身嘅時候啦，家長認為學業成就係3倍多於佢生活上一啲自我管理同埋責任感。本來佢都覺得學業唔係最重要，但係最後佢唯有講一套做一套，都係搞掂啲書本先，其他啲嘢唔好搞住。好多父母咧都會係做咗父母先至開始做父母，係咪啊？或者好多人咧管理金錢啊，其實我都冇乜錢啫，唔使點樣學管理啦，係咪啊？可能到有錢嘅時候先諗下點樣管理咯。其實咧，家長們啊，有心唔怕遲㗎，先端正好你自己，做孩子嘅榜樣。
其實好多父母咧，即係我都有教一啲導師課程啦、家長課程啦。好多父母嚟讀咗我課程之後咧，佢都會同我講，其實我自己都未搞掂。未搞掂嘅意思係，其實我自己嘅價值觀都未端正。所以話有心真係唔怕遲嘅，你哋自己先做好先，然後咧就會懂得點樣教下一代。其實呢一代係點樣㗎？我話我 slide 上面講啊，一代一代咧係靠父幹嘅。其實我應該 take it back 收翻呢一句，唔係淨係靠父幹，靠母幹都係㗎。呢一代咧嘅媽咪咧，其實係好勁㗎，佢哋都係有好好質素嘅工作啦。靠父幹仲加埋靠母幹嘅話，其實下一代咧係會點㗎？唔憂柴唔憂米啦，食米知唔知米貴啊？唔知。其實我都少少分享。我雖然年紀唔係好細，又唔係好大。其實喺我嘅年代咧，我都唔係好知米貴嘅，我更加唔使憂柴憂米。不過好彩，我都有一個好剛烈嘅性格，我自己對自己好嚴謹，所以我仍然好努力咁為自己嘅人生去拼搏。但係呢一代咧，唔係話佢唔想啊，係因為佢根本唔覺得唔需要啊，係咪啊？出世咗之後就係父母一輩子嘅勞動成果，就係佢已經有錢有樓，唔好講有車。你哋有冇睇電視咧？最細個嘅小朋友啦，我叫下，幾多歲就可以有自己層樓啊？有冇睇？之前應該係呢一年發生嘅，我記得有個報道。有冇聽過？幾多歲就父母咧就幫佢排隊送層樓俾佢？有冇睇過？知唔知幾多歲啊？或者唔使睇個報道啦，或者你身邊嘅小朋友或者你家長都會嘅。最好咧就係而家留定層樓俾佢，因為佢好難上車咯，係咪啊？我記得我以前嘅時候咧冇㗎，我冇諗過咧，爹哋媽咪會留層樓俾我㗎。我知道要買樓，所以咧我都係用我自己好努力工作去揾我第一個，即係叫做第一個可以第一桶金啦嚇。雖然唔係一桶啦，都係諗住係自己靠自己努力嘅，冇諗過爹哋媽咪可以俾到啲咩嘢我。我覺得我未來嘅家庭咧都係我自己去建構嘅。現今嘅小朋友就係欠缺自身嘅努力同埋負責任嘅體驗。咩叫負責任啊？為自己嘅人生去點樣鋪排，呢個都係一個責任感嚟嘅。呢一代嘅孩子咧，缺唔缺乏知識啊？點會缺乏啊？係咪啊？一出世，媽咪佢喺個媽咪嘅肚度上入邊咧，已經係安排playgroup 啦，已經係要聽啲點樣可以入到一啲好嘅學校嘅講座啦，跟住就開始要讀書噶啦。唔缺乏知識，當然都唔缺乏金錢。既然唔缺乏，就冇咗嗰個能力，或者冇人教佢一個正確嘅金錢價值觀。頭先咧，我話製造一個假嘅幸福嘅畫面俾小朋友，係喎，其實爹哋媽咪食啲乜嘢、住啲乜嘢、用啲乜嘢，咁梗係同小朋友一齊分享㗎啦，係咪啊？我住比華利山，唔通個小朋友搬去一個唔同我一齊住，俾多啲經驗佢、經歷佢咩？唔會㗎，佢一定係同你一齊住㗎喎，都想去食好啲，係咪啊？如果有能力做到，咪食好啲咯，用好啲咯，明白啊？似乎兩代之間嘅生活距離咧拉近咗，會有咩情況出現咗咧？有咩問題咧？小朋友會覺得生活真係豐足啦，爹哋媽咪有嘅嘢我都可以有。我成日同啲家長講，你愛你嘅仔女，放喺心入邊就夠啦。你愛佢，當然傾盡你嘅愛200%啦，係咪啊？但係當你去供應俾佢嘅時候，我成日都教佢哋俾70%，留翻30%喺你自己嗰度。呢30%係點樣㗎？
俾佢有一個成長嘅空間。你話俾佢知，阿仔啊，阿女啊，其實我同你生活之間咧係有一啲距離㗎。我有個好勁嘅 smartphone 咧，你唔一定要有㗎。其實真係㗎喎。不過當然，我會解決到你咧日常生活咧嘅需要，我都會供應俾你。但係呢件事不是對等嘅。留30% 嘅空間俾小朋友嘅成長，好緊要。呢個畫面，如果你哋喺屋企發生過嘅，或者咧喺阿爺、阿嫲、阿公、阿婆屋企都見過嘅，可唔可以打個 yes 俾我睇下喺 chat room？或者有冇發生緊啦？或者見到呢個畫面咧就懵啦。有嘅打個 yes 字 ，yes yes。阿啟陽嘅父母啊 yes， 兩個 yes 喎。仲有冇啊 ？Vienna yes。有冇見過呢個畫面？或者小時，或者佢哋大咗啦嚇，細個嘅時候有冇見過呢個畫面出現過？我專登咧揾你兩幅圖咧，希望咧你哋有共鳴。有冇見過呢個畫面啊？各位，或者有冇發生緊？有嘅話俾我知。嗯，痛愛同溺愛係一線之差啊！尤其咧，我哋有4大長老係嘛喺後面，盡量咧滿足阿孫仔孫女啦。咁啊，第日我同佢傾偈咧就好傾啲啦，係咪啊？佢又中意我多啲啦，我又會令佢開心啲啦，唔會覺得唉，一諗起咧錢啊、零用錢啊、買嘢啊，就諗起阿爺爺，你話幾開心咧？好多時都係咁啊！想佢食飯啊，不如開個 iPad 俾佢啦，係咪啊？佢想買乜嘢啊？買俾佢啦，唔緊要啦，我送俾佢啦。呢啲情況成日都會發生㗎，係嘛？痛愛同溺愛係一線之差。如果孩子喺物質上係無條件咁樣獲得供應好多好多嘅時候，佢嘅理財課咧就補不上啦。有冇人聽過半杯水嘅哲學？有嘅，話俾我聽。Yes。有冇聽過半杯水嘅哲學？家長們有冇聽過 ？Yuki 有，仲有冇聽過啊？Tony 有 ，Justin 好 ，Justin 嘅媽咪有 ，OK， 就 Iris 有係咪？好 ，Elvis 都有。半杯水嘅哲學，大家都記得。如果聽過嘅，大家都知。如果你有半杯水，你覺得佢係係好啊，定係唔好？你覺得我仲有半杯水幾好啊？定係我得返半杯水？半杯水嘅哲學好多人都聽過。今日我唔打算講半杯水嘅哲學，我打算講另一個哲學。吸糖嘅哲學有冇人聽過？有冇人聽過吸糖的哲學？應該冇啦啩。好，我而家咧預備講咩叫吸糖的哲學。冇聽過，係啊，冇聽過㗎，因為咧係我哋諗出嚟嘅。好，有個小朋友就係畫面呢個小朋友，佢咧就去糖果店咧就買糖，佢咧好中意食糖㗎，所以咧佢就每一次咧都去糖果店咧買300 gram 嘅糖，300 gram 嘅糖，300克。嗱，通常咧我哋去一間商店入邊嘅時候咧，我哋會點㗎？邊個人邊個服務員啦，或者邊個店員得閒啦，就叫邊個去 serve 我哋啦，係咪啊？咁啊，買咩嘢咪同佢講咯，佢得閒啊嘛。咁呢個小朋友咧，佢點樣咧都要等個姐姐得閒先去買嗰300 gram 嘅糖。其實哥哥都得閒㗎，有個姐姐同埋有個哥哥係店員。
但係佢唔叫個哥哥咧俾糖佢，佢要等個姐姐得閒先。原來哥哥同姐姐賣糖俾佢有啲唔同。佢有一次去呢間糖果店度去買糖，第一次買嘛，咁啊哥哥就問佢：你想要乜嘢啊？我想要300g 嘅糖啊！咁個哥哥咧就喺一個兜入邊咧，就拿咗一紮糖咧落去個磅上面去磅。誒，多過300g，多過300g，咁應該點做啊？阿 Coir 話聽過啊，再聽多次，再諗下，睇下你個感受有冇唔同啊？多過300g嘅糖，店員就會點啊？喺個磅上面拎走啲糖，拎走佢 ，yes， 拎走佢，令到嗰個糖嗰個磅咧去到300g，係咪啊？拎走佢。小朋友見到呢個情形，如果你係小朋友，你會覺得點啊？開咪講下，唔開鏡頭嘅，開咪講下，你覺得係點啊？如果我係小朋友，我覺得有啲唔開心，會唔會啊？佢唔開心啊！佢見到咧，佢個磅上面吓，阿耀海，你話咩話？好開心，點解啊？唔好食咁多糖會蛀牙。哎呀，咁你就唔好去買啦，直頭。同埋你咁冇定力嘅咩？要人哋幫你去唔好食咁多糖嘅咩？呢個小朋友咧，佢唔開心啊！佢覺得咧，佢喺個磅上面咧攞走咗啲糖，咁啊唔開心啊，都買咗啦。第二次佢又去買，今次咧姐姐就得閒啦，佢依然都同姐姐講：姐姐，我要300g嘅糖。咁姐姐話：哦，好啊。咁咧佢就將啲糖咧又係咧放落個磅上面，唔夠300g，咁點做啊？佢咧就一粒一粒咁樣放翻上個磅度，直至夠300g為止。小朋友好開心，點解啊？因為佢覺得呢個姐姐好好，因為佢加多啲俾佢，加多啲俾佢，佢好開心。喺呢個買糖嘅經歷入邊，你哋覺得你諗到啲乜嘢啊？如果小朋友喺佢嘅供應上面由多變少，其實真係唔會開心嘅。但係由少變多咧，成個感覺唔同晒。呢個吸糖嘅哲學對於我嚟講，我都諗下我又有咩體會咧？當我喺課室走出課室嘅時候，咁我都係師奶啦嚇，都會去買下餸嘅。當我去買菜嘅時候，咁去街市買菜，我同嗰個買菜嘅菜販講：我要1斤菜心啊！咁佢又一樣將啲菜心放喺個磅上面，然後咧多過1斤啊嘛，係嘛？咁佢會點咧？喺個磅上面咧拎走1條、2條抌翻落去。你估我嘅感覺係點咧？我嘅感覺或者師奶們你嘅感覺係點咧？我唔中意啊！我唔開心，因為我覺得其實嗰支針咧都冇喐過。你拎走咗嗰2條菜心咧，其實嗰個磅都冇喐過，咁鬼計較嘅，咁樣都攞翻出嚟。同樣第二個菜販就係 A 菜販啊，好似呢個小朋友揾個姐姐咁樣。我要1斤菜心啊，唔該。咁佢咧又將啲菜心放落個磅度，然後咧唔夠，佢咧就抌多2條落，唔多，抌多2條啫。唉，我真係覺得咧呢個菜販太好啦，太開心啦！我真係好均真嘅啫，2條都俾翻咁。其實大人咧都會有呢啲感覺㗎，由少變多，感覺上係好好多。如果當你小朋友細細個嘅時候，你已經俾晒好多嘢佢嘅時候，收唔翻啦，當然再收緊啲，收緊唔到。但係小朋友就冇
成長嘅空間。所以生活物質由一小點開始，再往上加，佢就開心，佢就快樂啦。呢一個咧係我哋兒童財商教育嘅一個好完整嘅一個體系。睇到入邊咧係我哋話8個理財嘅方向。我好快咁樣同大家睇一睇。第一個咧由1開始睇，由順時針開始睇，認識金錢、賺取金錢、點樣儲蓄金錢、消費分享，要做好預算，即係話要教小朋友做好計劃，唔可以量入為出。跟住會教佢點樣好好保護佢嘅金錢，繼續係增值金錢。喺小朋友嘅課程入邊，或者喺大人嘅課程、家長課程、導師課程入邊，我哋都係圍住呢8個方向去教佢哋。我哋咧係好完整話俾佢聽，喺儲蓄金錢入邊點樣教佢，喺消費金錢入邊點樣教佢，全部咧都係好有根基咁去同佢哋講嘅，並唔係話淨係教佢需要同想要識唔識分啊，今堂教你需要想要，下堂又教你需要想要。其實咧坊間咧好多叫做財商嘅課程咧，當然我哋都會去睇下人哋課程係點樣教。其實主要咧都係教需要同埋想要嘅啫。但係我哋唔係㗎，我哋咧係圍住咧呢8個方向咧，逐樣去教小朋友。我哋利用遊戲啦，利用唔同嘅生活體驗啦，去教佢哋。缺一不可，小朋友一定係由認識金錢開始。所以好多家長就話，兒童財商教育或者理財教育我唔識教啊，明白嘅。所以希望咧大家可以喺一個完整嘅體系入邊咧，更加學得非常好。呢一個表咧好清楚，好想同大家分享。唔係話你個小朋友6歲、10歲就教晒佢8個方向啦，都唔係嘅。我哋會將佢分為3個層面，好想咧同大家咧去細心去睇一睇。首先我哋會教小朋友金錢嘅本質，紅色字嗰度，金錢嘅本質。我哋希望喺0至3歲嘅時候咧，應該係0至6歲嘅時候咧，就教佢金錢嘅本質。0至3歲咧有個意識就可以啦。但係4至6歲開始教佢金錢其實係咩嚟㗎？再大少少，我哋會教佢金錢嘅流向，即係話啲錢喺手入邊點樣流向嘅咧？咁6到9歲咧，我哋會教佢零用錢、儲蓄、消費同埋分享。再大少少咧，9到14歲大啲啦，我哋會講呢個係一個金錢嘅再思，係預算、保護同埋增值。家長們，我唔知你而家小朋友喺邊一個嘅年齡層入邊，可能你有啲可能已經 miss 咗啦，佢已經10歲啦、11歲啦，係嘛？但有啲咧可能係細個嘅，或者你係準父母，捉緊呢一個年紀，捉緊咧呢一個階段，去唔同嘅年紀嘅時候，建構唔同嘅金錢價值觀，我哋願意去教你。財商教育入邊有3個範疇，我哋話係價值觀嘅建立、習慣嘅養成同埋提升金錢運用嘅能力。好多人都問我Lisa， 其實財商教育係啲乜嘢啊？財商教育並不是教你一個理財嘅能力，或者管理金錢嘅能力。管理金錢嘅能力易唔易學啊？好易啊，3、4堂其實都乜都教晒你啦。但係我哋話教嘅唔單止一個能力，係教一個智慧，點樣可以管理金錢之餘管理佢嘅人生？點樣好好管理人生啊？就係透過管理金錢去建立價值觀，呢個先係小朋友最緊要學嘅事。
學咗一個知識層面嘅嘢，提升金錢運用嘅能力，我哋話呢個係 K，呢個係 knowledge。學完之後要實踐噶嘛，仲要持續咁樣實踐噶嘛。呢個就係將佢養成習慣，習慣嘅養成係 S， 呢個係 skill。最後係一個價值觀嘅建立，係 A attitude， 缺一不可。喺習慣嘅養成裏邊咧，我哋會教家長或者教小朋友咧一啲實用啲嘅工具，等佢咧喺屋企或者生活嚟緊嘅生活入邊咧都可以咧好好去利用一啲工具咧去實踐出嚟，唔係6歲學咗之後唔用，咁冇乜用喎，係咪啊？6歲應該學到幾多歲啊？頭先話14歲都仲有好多嘢要學嘅，好多嘢咧要訓練佢噶。而價值觀嘅建立最好，當然咧就由細細個開始建立啦。好，各位家長睇一睇咧，如果你有仔女嘅，或者你對小朋友嘅價值觀，你覺得邊一個你最想幫佢建立啊？你想你嘅小朋友有理想啊，有責任感啊？唉，節制啲就好啦。想佢邊樣啊？或者係耀海，你最想你自己係做邊一個小朋友啊？唔好掛住笑啦！你最想係咩啊？你可以話俾我聽，你樣樣都想嘅喎，都得嘅。好，家長們，你想你嘅小朋友係點樣噶？勤儉，多謝你 Shelby。勤儉，仲有咧？自我裝備。好，多謝你分享自我裝備。仲有冇？負責任 ，Iris 話負責任，阿榮希話負責任，榮希家長話負責任。仲有冇啊？有理想，負責任，呢個咧都係好多家長想嘅啊！但係我今日咧未見到好多家長都呢一班嘅家長咧有少少唔同，好多家長咧都答嗰個答案嘅。有冇咩諗法啊？最想你嘅小朋友自我節制 ，Yuki，yes， 好多嘢都想佢節制啲啊，係嘛？好多家長咧對小朋友咧都好有期望，或者咧好希望咧可以端正好佢嘅價值觀。我話俾你聽，財商教育入邊，你學識咗之後，頭先所有嘅品格都可以好好咁樣端正，透過唔同嘅層面，讓佢做一個有理想嘅小朋友，勤儉嘅小朋友，有責任感，識得自我裝備，同埋自我節制，識得做份內嘅事。我呢度想講少少就係，好多家長咧好少會答咧慷慨係嘛？呢度咧我會講，其實咧分享我哋都要教小朋友，分享金錢係需要教小朋友。我哋要讓小朋友有一個慷慨嘅胸懷。我哋唔係講佢一個慷慨嘅胸懷，有愛心去捐贈俾第三世界嗰啲小朋友，不是。分享係由近至到遠嘅，即係話佢要由邊度開始分享啊？分享俾你啊，爹哋，分享俾你啊，媽咪，分享俾佢嘅兄弟姊妹啊。如果佢願意做呢個分享，佢就有呢個胸襟。先唔好講咁遠嘅事先。喺上我堂嘅小朋友咧，好多咧，佢真係唔願意分享㗎。我叫佢用一啲假嘅錢，教具金錢，佢買張卡俾媽咪，佢都話我唔買啊，我唔使㗎。我同佢講生日快樂咪得咯。我哋要小朋友咧有一個慷慨嘅心，所以分享金錢呢度咧，我哋都會花少少時間去教佢。培養孩子有兩手嘅體驗，即係話可以處富足，亦都可以處簡樸。記住喎，唔係處富足同埋處貧窮喎，讓佢嚟緊嘅時候有選擇，
當佢有錢嘅時候，佢可以享受一啲好好嘅生活，又可以享受一啲簡樸嘅生活都可以。呢個就係佢嘅選擇。好多爹哋媽咪咧，都會好想小朋友大個去孝順佢，或者咧去懂得咧點樣去感恩謝恩，係咪啊？思念源頭學感恩係我哋一個好着重嘅一個題目，教小朋友要懂得感恩父母，唔係淨係講一句多謝媽咪，多謝媽咪啲乜嘢咧？幾時多謝咧？所以思念源頭學感恩係好重要。呢個係我自己嘅分享。呢張卡係我㗎，呢支筆都係我㗎。我喺上年我嘅生日嘅時候，有人鼓勵我，你寫張卡去送俾媽咪，講一句多謝。我從來都冇做呢件事，我覺得我欠媽咪一個愛嘅表白，因為咧我唔係一個鍾意去表達嘅人啊，所以我從來都冇做過。但係今年上年嘅生日咧，呢個人鼓勵我之後咧，我就做啦。我就決定買一張卡去寫下我對媽咪感恩嘅一啲心情同埋感受。我寫嘅時候我一路喊，原來我從來都冇好好咁樣去話俾佢聽，甚至乎寫低落嚟。我寫完之後我好深感受，所以我開始教我嘅學生小朋友去做呢件事，然後我甚至乎教我嘅學生家長，學生嘅即係家長都係我嘅學生，教佢哋去做呢件事。好多家長嚟聽完我課之後，佢都喊，佢都好感動。佢話其實連佢自己嘅媽咪，佢都冇好好咁樣多謝。其實講一句多謝咪得咯，係咪啊？講一句生日快樂咪得咯，點解一定要寫低張卡啊？點解一定要寫低佢啊？點解啊？寫低佢，大家都有記錄，大家都會覺得其實你今年唔寫，還來不仲會唔會來不及咧？下一年係咪啊？跟住咧，我都會教我嘅學生啊小朋友佢哋去寫，因為咧感恩父母咧重要，因為你會知道你而家今天嘅生活就係金錢啦，喺邊度嚟㗎？喺父母嗰度嚟嘅。我唔係教我嘅學生，我嘅學生嘅小朋友咧，我唔係教佢金錢咧係爹哋媽咪工作賺翻嚟㗎，我唔係咁樣教佢嘅，我係教佢金錢係爹哋媽咪辛勞工作，付出時間同埋努力去賺翻嚟嘅，呢個先至係完整嘅概念。但係咧，小朋友咧，一出世咁咪翻學咯，讀書咯，生活咯。其實咧，佢好似冇一個標準啊，冇一個眼界俾佢，究竟咧點樣先至係懂得富足啊？係咪啊？咩叫簡樸生活啊？點樣教佢啊？所以我哋認為咧，父母咧可以俾一把尺子佢，一把間尺佢，等佢咧可以量度嘅。我哋上堂咧成日教家長，人生咧4對鞋就夠啦。好，父母們，你覺得如果你嘅小朋友係買4對鞋嘅啫，你覺得邊4對鞋係最緊要㗎？邊4對鞋你覺得係最緊要㗎？必要㗎啦，有冇咩諗法？其實咧，我個畫面上面都整咗出嚟啦，係嘛？拖鞋、返學嘅皮鞋，一對返學嘅波鞋啦，都有白布鞋啦，係咪啊？同埋一對出街嘅鞋，4對鞋咧就夠㗎啦。喺小朋友嘅角度，呢個咧咪就係一個生活嘅標準咯。呢把其實唔係一把尺咯，但係跟住人生就得一對腳，需要買幾多10對鞋咧？其實係嘛？要買幾多件衫咧？
所以點解今日話啲小朋友喺呢度喺個課堂上面咧，就真係可能令你哋有啲尷尬，因為咧我今日咧諗住係俾家長課，咁小朋友喺度唔緊要啦嚇，都一齊睇下呢個畫面啦。爹哋媽咪，你哋會唔會有呢個畫面出現咧？咁會唔會啊？所以咧，我話好多家長嚟到咧都話我自己要好好端正啊。第5對鞋、第6對鞋可唔可以？可以嘅，但係點樣解釋俾小朋友咧？解釋俾佢聽咧？呢個咧喺我嘅課堂入邊咧，我都會去話俾你哋聽。好啦，跟住咧有一個迷思，好多人咧都會好想知嘅，就係應唔應該俾零用錢小朋友？應唔應該咧？應唔應該俾咧？應該俾幾多咧？點樣俾咧？俾完又點咧？有冇呢啲迷思啊？有冇呢啲諗法？都會嘅喎，係嘛？好啦，我咧都試過做一啲 workshop 啦。個 workshop 入邊咧係一個大半日嘅親子課嚟嘅。我將家長同埋小朋友咧分開咗兩邊。我先去講家長課，我就問家長你哋有冇俾零用錢小朋友㗎？咁佢哋就話大概咧有50% 嘅家長咧就舉手話佢有俾嘅。咁跟住我上完家長課咧，我就去上小朋友嘅課堂啦。我又問佢哋你哋咧有冇收到零用錢㗎？有90% 嘅小朋友話佢有零用錢㗎，90。點解啊？好Bonnie 多謝你嘅回應啊！小朋友問先俾 ，OK， 唔問就唔俾啊，係嘛？係啦，呢個就係好多家長嘅迷思啦，即係問我其實應該點？咁頭先講到啦，有90%嘅小朋友咧，佢都會俾嘅，話有嘅，有零用錢嘅。原因係咩咧？原因係明明家長都冇俾佢㗎，有50%舉手啫嘛。點解呢邊有多過50%？咁有40%係點樣嘅咧？原來咧呢個小朋友舉手話有零用錢，隔離嗰個又舉手，嗰個話佢有，我又有舉手。點解啊？因為冇面啊嘛，係咪啊？利是錢當零用錢。我哋認為咧，其實小朋友就算你冇俾零用錢佢，佢口袋裏邊其實都有啲錢嘅。啱啱就係話利是錢可以當零用錢。阿仔成日發錢筒 ，OK？ 利是錢可以當零用錢，因為你可能唔收佢零用錢利是錢嘅時候，佢咪一路 accumulate 放喺成年咁樣搣咯。嗰啲佢以為係零用錢，或者4大長老咧都會俾啲錢佢嘅，嗰啲咧都係口袋裏面有錢嘅。其實既然佢口袋裏邊都有啲錢去用嘅，點解我哋唔俾零用錢佢咧？你俾零用錢佢係可以加以管理嘅。原來咧零用錢係可以幫小朋友咧成長嘅。頭先我睇到一個咧就話佢問咧先至俾係嘛？好多家長就話我嘅小朋友唔需要使錢㗎，冇嘢買㗎嘛，佢要我咪買俾佢咯。咁做乜要俾零用錢啊？有一啲家長咧會同我申訴啊，或者傾訴啊，我用呢個形容詞啊。佢話我個仔咧從來都唔要求零用錢，不特止啊。我問佢，我話不如我俾你零用錢啦，你都3年班啊咁。小朋友話我唔要啊，你唔好俾我啊。知唔知點解？我唔要啊，你唔好俾我啊。知唔知點解？阿耀海，你做乜不停喺度笑啊？究竟你有咩諗法咧？我形容咧呢一啲小朋友唔要求零用錢嘅小朋友係天下間最聰明嘅小朋友。點解啊？你俾零用錢我，咪即係第日咧會唔會我買嘢咧都要用零用錢㗎？我本來咧就聲控嘅啫，係咪啊？本來我就聲控嘅啫，要咧媽咪就俾我㗎啦。但係而家咧，你俾零用錢我咪真係要計過度過。所以我哋認為咧，零用錢我哋可以打開一個窗口，就理所當然咁樣同小朋友講錢。
但係家長們，你係小朋友零用錢一個供應者，其實同時間咧，你係一個教導者，教佢點樣用。最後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你係佢嘅監管者。雖然零用錢咧，你俾佢咧，其實係一個自主嘅空間嚟嘅，係自主嘅，你唔好干涉佢。只要佢冇影響三個原則，唔影響佢嘅生命，唔影響佢健康，唔影響佢嘅學業，可以大大方方一齊去諗下點樣俾零用錢佢。我哋教小朋友零用錢要做好分配，我哋會教零用錢6-3-1分配法。咩叫6-3-1分配法？60% 放喺消費，30% 放喺儲蓄，10% 放喺分享。即係話，當你有10蚊零用錢嘅時候，你乜嘢都唔好做，你先做好分配。呃咗咧3蚊落去個儲蓄戶口度先，儲蓄錢罌仔度先。6蚊放喺消費，1蚊放喺分享。好多家長睇完我呢張 slide， 一定會問我呢個問題，甚至乎我前晚我教咗一個初中嘅課程，一個都係 seminar， 佢哋都有同樣嘅問題，同家長一樣呢個問題，就係問我乜嘢咧？老師啊，可唔可以將消費同埋儲蓄嘅比例調轉佢？儲蓄儲多啲得唔得㗎？使少啲得唔得㗎？可唔可以變咗3-6-1㗎？唔好，因為錢除咗愛嚟儲之外，係愛嚟用噶，粗俗啲愛嚟使噶。我哋認為其實佢喺消費嘅學習入邊咧，其實都好多噶，唔係淨係將啲錢一路儲一路儲，咁樣咧就係養成好習慣。佢喺消費，佢懂得消費。佢識得分想要需要，佢識得貨比三家比較價錢，佢識得點樣分價格同價值。喺消費嘅層面入邊都係好多學習嘅。唔知我頭先講嘅貨比三家啦、價格與價值啦，同埋需要想要啦，家長你哋自己識唔識去教？當佢學識咗之後，你唔使擔心，佢喺消費入邊咧，佢會做得好好。所以零用錢係成為小朋友學會管控金錢，讓佢識得好似頭先咁8個嘅理財方向，全部都做到。零用錢係好需要去教導嘅。幾多歲可以俾零用錢咧？有冇一啲諗法？家長們幾多歲啊？不如講6歲、7歲、5歲、4歲，有冇咩諗法？幾多歲俾零用錢好啊？打個數字俾我睇下。4歲啊 ，Kimmy 話。Justin 嘅媽咪 Iris 話5歲 ，Bonnie 話5歲。OK， 仲有咩諗法啊 ？Shelby 話6歲。仲有咧？升小一先。好 ，Yuki 啊，你介唔介意開咪啊？唔使開鏡頭，介唔介意開咪？我想同你互動一下，可唔可以啊 ？Yuki， 方唔方便啊？係，你好，你好啊 Yuki， 點解你會講係升小一嘅？因為我覺得佢幼稚園嘅期間都唔係佢自己要去俾錢買嘢嘅，都係我係幫助大過佢自己俾錢買嘢咯，係啊。係，咁啊小一係一個乜嘢嘅契機咧？因為升小學啦。小一係一個新嘅成長階段咯。Yes， 新嘅成長階段係。OK， 小一生喎係嘛 ？OK， 同埋會唔會係可以俾佢學校即係唔計 COVID-19 啦，學校都有小食部，可能可以買少少嘢食，係咪咁啊？可以。係啊， okay， 好，可以。多謝你。好多家長咧都會認為咧係升小一嘅時候㗎。好，頭先咧我見到咧都有另外一個家長咧係答係咪 Shelby 啊 ？Shelby， 我都好想問一問你啊，我有冇讀錯你個名啊 ？Shelby， 方唔方便開咪啊 ？Shelby， 係。好，多謝你啊 Shelby。點解你又會答6歲咧？同頭先嗰個家長一樣咯，其實我小朋友都啱6歲嘅，咁嚟緊都升小一嘅。係。咁其實我嚟緊都已經有準備係點樣金錢概念嘅，呢個係。咁同埋覺得小一都係一個獨立，即
佢因為幼稚園始終係有老師啦，街住佢去返學嘅情況啦。咁去到小一嘅時候咧，可能佢要自己去 prepare 好多嘢，可能自己飲水啊、買嘢食啊，或者係有機會可能會用到金錢嘅，的確係。咁所以我就覺得小一係可以嘅。OK，咁即係話你嚟緊咧都預備去開啓呢個零用錢之門㗎咯喎。其實我都有㗎啦，其實都有俾阿仔有啲零用錢，即係頭先我講個仔係發錢行啊嘛，即係俾佢原來係你講嘅。係啊，佢就好中意，但係咧我個仔咧佢就會分享翻俾我嘅，即係譬如話咧有次可能好趕時間去咗搭的士，咁我就話哎呀好貴啊呢個的士咁樣樣，跟住咧佢就話咧媽咪唔緊要，我俾翻你啦咁樣喺我個銀包度攞翻俾你咁樣，即係佢會咁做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去教導小朋友金錢嗰方面咯，可以。OK， 好多謝你 Shelby 啊。其實咧好多謝你，好多家長咧其實都有一定嘅概念嘅，其實我覺得係有一定嘅概念嘅。最重要就係大家都個共同嘅目標咧，就係想佢好啊，係咪啊？咁所以咧，你有呢個概念係好嘅，你亦都願意去打開呢個窗口。咁所以咧，究竟如果6年班係好嘅，咁究竟可以點樣做得更加好，或者更加適切咧？6年班俾零用錢咧，我哋覺得係可以考慮㗎。係可以考慮㗎，因為咧你哋都已經係大個仔啊嘛，起碼我哋都係叫佢大個仔啦，小學1年班啦，可以試下管理。但係咧俾零用錢咧，都希望咧係有一個規範，有一個頭先我講做好分配。其實咧我哋都會教佢點樣記帳嘅，記帳係好重要嘅，同埋教佢咧記完帳之後點樣交盤數俾你睇，好簡單嘅啫嚇，買咗啲乜嘢出入啲錢。同埋儲蓄咧嗰度咧都要做啲功夫。儲蓄嘅錢其實係佢定好嘅目標，儲蓄嘅錢咧基本上唔喐嘅，直至到佢達成目標為止。呢度咧其實係想教啲咩咧？希望係小朋友利用自己嘅錢做自己嘅事，買自己嘅嘢，呢樣係我哋好想做到。但係我下面嗰句我又講喎，其實4至5歲嘅孩子咧已經可以做妥保管金錢。可以開始試下儲錢㗎啦，4、5歲喎，有冇諗過4、5歲小朋友可以俾佢試下咧？因為咧，所有我教嘅家長咧，我都係咁樣同佢講嘅。3歲已經可以啦。啱啱講儲蓄就係用自己嘅錢做自己嘅事，唔好抹殺小朋友喺佢嘅階段入邊買自己心愛嘅嘢咧，其實係一份成就嚟嘅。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嘅時候？用你自己嘅錢買第一份嘢係幾時啊？我諗如果我記得，咁我細個唔記得啦嚇，即係真係要乜有乜啦，又冇媽咪又逼我要自己儲錢買。如果我有曾經諗過，如果我有經歷過呢件事咧，我相信我到大個我都會記得。就好似我出嚟做嘢揾第一份糧買過嗰個袋一樣，我都好記得。我好想家長們，你哋讓小朋友有呢個回憶，有呢份成就。呢一個錢罌仔咧，係我做俾我嘅學生嘅小朋友。見唔見到呢個透明嘅錢罌？做俾3歲嘅小朋友，3歲開始儲錢。最底咧係一個最頂係一個恐龍嚟嘅，好有心思啊，係咪？恐龍嚟㗎。最底開始咧係一個恐龍蛋，見到有黑度，因為3歲嘅小朋友佢已經用眼睛睇到啲錢放咗入去透明嘅錢罌度越嚟越多，佢睇到，即係話佢嘅儲蓄嘅錢罌係由0開始，恐龍係由恐龍蛋開始，佢嘅錢罌就由0開始。好有意思嘅，以下落嚟咧，我就會俾你睇下一個3歲嘅小朋友，佢點樣透過呢一個錢罌。嗱，呢一個咧就係我教佢媽咪做嘅，然後佢就翻去同小朋友一齊做。好願意咧去分享呢段片俾你睇下，3歲嘅小朋友點樣開始做佢嘅儲蓄。聽到嗎？聽到 OK 啊。Very good。1萬
係啦，$1。Money go to the Uncle Moon, you go buy a kite. Yes, when the money go to the Uncle Moon, then they will go to buy a kite. 佢話佢想買一隻風箏，佢而家咧就儲咗錢，睇下佢究竟點樣買到呢隻風箏，好嘛？咩有？係啊嘛。留意下佢嘅表情喎。可能細聲少少嚇，不過咧大家你買邊個啊？試下睇下。要佢擔梯。要擔梯攞啊？要啦。佢儲咗3個禮拜錢先可以買到個風箏啊！係咪啊？係啊。好啊！教啲小朋友正確啲嘢嘛。係咯，菲菲你過去俾錢啊！你係咪帶咗錢嚟啊？哎呀，過嚟啊！喂。你仲要拎埋呢個俾姐姐喎。你幫佢攞錢咯，我影唔到啊。係啊。你啱錢咧？睇住佢個樣喎。115。咁辛苦儲完3個星期，你俾咗姨姨買咗個風箏先。捨唔捨得啊？ No， 佢話我唔捨得啊。唔俾冇得拎錢嘅喎。你俾咗啲錢姨姨會俾翻個罌你，你重新再儲過咯，好冇啊？因為你要再買嘢噶嘛。好啦，呢個過嚟，先過嚟先。好啦，呢個多到，呢個，黐住咗到，自己倒。係啦，俾姐姐。俾姨姨啊！好啊，嗱，你分開晒，你收埋啊，我收埋800先嚇。係啊，你可以攞走噶啦，你俾咗錢買佢哋噶啦。呢個俾翻單你先。好，呢個俾你，唔該晒。好。跟住咧。Thank you, very good， 拜拜。拜拜。係啦，呢個咧就係佢買自己中意嘅嘢嗰種喜悅。頭先咧佢攬住嗰個錢罌，佢話 no 唔想啊，係咪啊？其實點解要小朋友佢3歲啫？點解要攞啲錢真係真金白銀攞翻個錢罌嘅錢俾佢去做去買咧？呢個係一個交易嘅感覺，讓佢知道咧唔係嘟就有，唔係電子貨幣咧。原來成日見爹哋媽咪嘟下就有噶啦。無論嘟 Alipay 又好，嘟乜嘢都好，嘟下就有。喺佢嘅眼界入邊，讓佢感受原來交易係咁樣嘅。好多家長就會問下，咁點啊？成罌錢俾個店員啊？咁點樣做啊？冇嘅，背後家長同佢做一個交易啦，即係家長同店員交易翻啲錢，嗰啲 coins 咧攞翻屋企再儲過。呢個小朋友佢會感受到呢隻風箏係佢自己努力去賺翻嚟嘅，儲翻嚟嘅。佢嚟得好珍惜，佢跟住落嚟，佢就繼續努力去儲第二樣嘢。呢一個係佢一份成就，一份回憶嚟嘅。唔好抹殺呢份成就啊，家長們。呢個係媽咪嘅一個 message 俾我哋。佢話以前我成日3日唔埋2日咧，我買嘢俾個女啊。佢話我買嘢俾佢，不過咧而家咧就覺得都唔係喎。透過呢個訓練咧，原來我同仔女咧可以一齊咁樣成長。咁啊呢3個禮拜梗係忍住手唔買嘢俾佢啦。佢話乜嘢係幸福啊？幸福快樂唔一定係嚟自物質嘅，係嚟自佢有一個建立自己嘅能力，令佢咧學會感恩，呢個先係幸福。咁呢一代嘅孩子就當然就係電子貨幣就逃不了啦。但係點樣喺電子貨幣入邊都可以教育小朋友咧？咁喺我哋嘅課程入邊咧，都會教你哋其實電子貨幣可以點樣處理咧？最簡單就係佢要睇呢一個收費個價格幾多錢，去買嘢要知價錢。
去搭完嗰程地鐵都要知道你由九龍塘搭去金鐘要幾多錢。餘額剩翻而家熒光幕上面嘅138.9，代表乜嘢啊？佢嘅銀包入邊有幾多錢？好多人而家個銀包入邊有幾多錢都唔係好知㗎。你問我，我都唔知。但係小朋友要佢知道八達通就等於你嘅銀包，要知道餘額有幾多，咁樣就可以做到量入為出啦。零用錢可唔可以同家務同學業去掛鈎呢？頭先咧我都記得有一個chat room 入邊有一個家長話，佢要做一啲嘢當係獎勵咁樣俾佢嚇，佢要做啲嘢啦，總之嚇，咁我咧就會俾錢佢啦。家務同學業係一個兩大嘅迷思嚟嘅。讀好書咧係小朋友嘅責任，做家務幫手做家務係佢喺屋企裏邊責任，同埋係一個愛嘅表現嚟嘅。因為你知道爹哋媽咪賺錢辛苦，工作翻嚟好辛苦，你要幫手做家務。如果有姐姐嘅，姐姐做家務啦，梗係咪？咁你可以話呢個係佢自己管理嘅一個項目嚟嘅。佢要自己摺好自己張被，唔一定要姐姐摺噶嘛。自己咧啲衫摺好放喺櫃桶，呢個都係自己管理自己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環。我哋會教你由3歲、4歲一路大啲，點樣從家務到自我管理去做一個關係。我哋話俾你聽。再次嚟到呢一個畫面，家長們，如果你捉緊唔到小朋友喺呢個歲數裏邊教佢應該教嘅嘢 ，not too late。希望咧，我哋嘅課程咧，亦都係可以讓你哋揾翻一啲你哋認為可以追翻嘅知識，教到你嘅小朋友。如果你嘅小朋友未到呢個年紀，或者未有小朋友啊，咁我更加恭喜你。如果小朋友喺0歲至3歲就可以開始接觸到金錢，我話俾你聽，小朋友一生好不一樣。希望咧，我哋嘅課程一陣間介紹俾你嘅時候，你會知道呢個係一份祝福。希望咧可以祝福你哋嘅屋企嘅小朋友啦，甚至乎咧係祝福你哋。點解我係一個導師嘅身份，我都咁致力去推行呢樣嘢？因為喺我教小朋友嘅課程入邊，我見到小朋友今天已經有好多自己嘅想法。4、5年班其實佢已經有好有自己嘅想法，所以我更加覺得我要好努力去做好呢件事，讓小朋友從小就建立呢樣嘢。以下咧係一個我嘅學生一個小小嘅分享。阿 Kimi， 咁阿 Kimi 咧今日都喺我哋當中嘅。阿 Kimi 喺咪度？喺度啊 ，Miss Poon。OK，thank you。係啦，咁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啦？唔好太多啦，咁俾你分享一下你讀完嘅課程之後咧，你有咩得着好嘛？將個時間交俾你。好啊，唔該晒。大家好啊，我係 Kimi 啦。咁我都有2個仔仔嘅，咁佢哋一個就8歲啦，一個就3歲啦。咁其實我同好多香港嘅家庭都係一樣，咁同先生嘅工作咧都會忙啲啦。咁好多時照顧小朋友嘅時間咧都係會交咗俾工人姐姐嘅。咁以前咧喺我仲未接觸到兒童財商之前咧，咁可能我都同大家一樣啦，會比較注重小朋友嘅一啲品德教育啦，同埋學術嘅教育，我哋都會比較關心。咁所以咧，其實喺大部分人嘅眼裏邊咧，我都係將小朋友教得幾好嘅媽咪嚟嘅。咁但係慢慢啦，咁隨住哥哥開始入小1啦，咁我就開始發現佢都有出現一啲問題。咁就並唔係話咧佢唔中意做功課，又或者佢嘅成績唔好，而係咧佢成日都會唔見文具啊。咁同埋咧，佢有時講嘢咧都幾大口氣嘅。譬如話啦，佢成日都會叫我買擦膠、買圓心，一陣間咧就話用晒噶啦。咁我問佢：喂，點解用咁快㗎？咁佢就同我講咧，就話：哎呀，媽咪買過啦，10蚊之嘛，咁樣喎。嗱，咁好明顯咧，其實佢呢啲就係對金錢冇咩感覺嘅現象咯。咁所以我學咗兒童財商之後啦，就開始會俾零用錢佢，然後就教佢點樣去分配啲零用錢啊，消費、儲蓄同埋分享。咁而家咧佢已經係養成咗一個習慣啦，咁用錢啦、買嘢啦，亦都冇再咁大手大腳咯。係啦，咁同埋我另外就有一個差唔多4歲嘅細仔都係一樣啦。咁佢嘅階段咧，其實就係學習緊收集同埋保管金錢嘅。咁通過我自己學到嘅一啲方法去培養佢啦，咁佢已經好
好熟悉港幣嗰啲硬幣啦，咁同埋亦都識得咧用零用錢去買糖果，嘗試去做交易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財商咧，好似 Miss 潘頭先都講到啦，係學校從來都唔會教嘅一個專門嘅學科嚟嘅。咁所以咧財商思維咧又係會影響我哋一生人同埋財富嘅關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學習咗兒童財商之後，係我可以攞到好多有效嘅方法，由細咁去為小朋友去建立一啲財商意識。咁加埋因為我自己嘅專業係做金融啦，咁所以結合埋個專業咧，我就更加可以分階段同步咁去幫佢哋導入一啲富爸爸嘅思維啊。咁我相信佢哋將來都可以處理好同金錢嘅關係，就可以收穫比較豐盛理想嘅人生啦。咁所以我都係覺得呢個課程咧係屬於父母必讀系列嚟嘅。咁我亦都好誠意咁推介俾在座嘅各位家長啦。OK， 唔該晒 Miss 潘，交翻俾你。好多謝你啊 Kimmy。咁啊 Kimmy 咧就係我應該係上年12嘅學生啦。咁佢讀完之後咧，佢真係咧將一啲可以實踐嘅嘢咧帶翻去俾佢個兩個仔仔。咁我都見到佢咧好成功嘅。咁所以咧就今日咧我就邀請佢嚟做分享。咁啊希望咧就嚟緊咁我將個時間啦交翻俾 Wendy 啦。等 Wendy 咧可以再講多少少，究竟咧點解我哋覺得兒童財商教育係咁重要？好 ，Wendy 交俾你。OK， 好，咁開翻聲先。好多謝阿 Liz 先啦，我哋俾翻掌聲阿 Liz老師好唔好啊？因為頭先講足話差唔多1個鐘。咁其實當中有好多嘅knowledge，其實今日家長都可以吸收到，其實都有好多嘅提醒喺裏邊。咁呢個課程其實點解我頭先一開場就話，如果大家聽今日嘅講座一路到最尾咧，你會有好大嘅收穫。就係因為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其實可以教到父母，尤其是記唔記得Liz 老師喺開場嘅時候話，父母其實佢哋都想去陪伴或者去教導，但係唔識教，所以正我哋想針對呢一批嘅父母，想幫助佢哋喺屋企都可以做翻呢個家庭嘅兒童財商教練啊，幫手去培養小朋友，因為小朋友喺出邊學咗，即係或者喺我哋學院學完之後，咁其實有好大嘅一個Liz 你嗰個 screen 咧黑咗，你可唔可以係咪 close 咗一個？你要 close 咗嗰個 dialog，因為遮住咗。好，睇唔到。OK，係啦，而家清楚好多啦。所以喺呢個課程當中就可以針對頭先我哋所講嘅內容，係更加深入去教導父母啊。呢個係知識嘅層面。咁可能父母都會覺得，咁我學完知識，咁點樣用翻啊？同埋哇，嗰啲道具我諗都好難，唔使擔心。我哋會喺呢個課程裏邊都會提供大家一系列嘅一個教材啦，同埋工具，讓你喺屋企同小朋友做練習嘅時候，都係可以更有效嘅去同佢哋有更多嘅互動啦，同埋喺財商嘅知識裏邊真係可以應用翻喺生活當中。因為你睇到呢個 poster 裏邊講到 back to home, back to life。即係我哋真係希望想將呢個知識，我哋學完之後真係要應用喺生活當中，然後先至可以好影響，唔淨止影響到小朋友嘅一生啊，其實都影響埋父母同埋小朋友嗰個關係，可以透過呢個財商嘅一個學習嘅呢個互動咧，令到佢哋係有更好嘅一個關係。所以係喺呢個課程，我哋會有大概2日嘅時間啦，喺7月9號同埋16號，所以呢12個鐘頭咧，真係好有價值嘅一個時間，讓大家抽出呢2個時間，但係咧可以幫助到你同小朋友即係有更好嘅互動，同埋更好嘅一個關係嘅建立啦。咁而家我哋嗰個費用咧，即係3980啦，但係咧我哋想祝福即係更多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啦。下一張Liz 幫我撳落去好唔好啊？我哋有個優惠嘅活動想推薦俾大家，就係2人同行。咁淨係而家到今晚23點59分為止咧，如果你有呢個興趣去報名呢個課程嘅時候，你就可以即係掃呢個QR code 啦，同埋而家咧，我哋嗰個同事都會將嗰個 Google Form 嘅 link 俾大家去報名去參加呢個課程嘅。咁除此以外就係話2人同行1人收費咧，咁其實我哋仲會加送
呢個 CEO 未來小當家嘅一個Level 1嘅課程，呢個都係價值3980。咁因為我哋唔淨止想祝福家長啦，我哋都希望小朋友佢哋都可以透過我哋 CEO 呢個課程嚟去學習去點樣即係學習財商嘅知識之外啦，亦都係喺當中學習點樣去愛啦、去溝通啦、建立佢哋嘅自信，咁好重要嘅，亦都係喺當中喺呢個課程當中係建立佢哋嘅夢想。所以喺頭先咪好多家長係嗰個喺 chat box 裏邊咪話想自己嘅小朋友可以成為一個有責任感嘅小朋友，所以我哋透過呢啲課程咧，亦都會教到小朋友係建立佢嘅呢個責任感。所以咧，你可以睇到即係今日我哋呢個優惠係好大嘅優惠，就係一個價錢，但係3個即係祝福啦嚇，因為祝福你自己，因為你報咗之後，然後你可以再揾到一個 partner 同你一齊上，咁佢亦都可以以半價嘅收費，然後讀到呢個 course， 咁更加可以祝福到小朋友，因為佢係免費可以參加Level 1 CEO 呢個未來小當家嘅呢個課程嘅嚇，所以如果大家今日聽完之後嚇，即係你覺得係好有興趣去參嘅話，就喺今晚11:59之前咧，你去點擊呢個 Google Form 去報名就可以㗎啦。好，咁我呢個介紹到呢度。Liz 會唔會想有咩補充？好，咁你哋填緊 form 報緊名嘅時候咧，我想因為 chat box 我見到有兩個家長有問題，我想趁呢個時間咧，可以好快咁樣去講一講，好嘛？好，因為咧我見到咧有一個家長去問咧，點樣去決定咧零用錢嘅金額嘅？係咪啊？咁呢個都好多人咧俾幾多嗱？呢一個咧其實係講真嘅，一定係視乎咧你哋屋企嗰個經濟嘅環境啦。呢個我會咁樣去講。有個指標嘅，譬如小一咧，我哋會話大概咧每一日咧係4至6蚊，每一日大概係4至6蚊。咁咧就但係咧你要記住咧，零用錢咧分享、儲蓄同埋消費，其實咧係買俾佢咧係買佢想要嘅嘢㗎。係買佢想要嘅嘢嘅，即係話咧，佢想買一個機械人或者一個遊戲啦，佢係透過儲蓄呢一個錢罌仔咧去買嘅。而消費咧就係可能一般嘅零食啦，唔使特登儲錢嘅，但係呢個咧係佢嘅想要嚟嘅，利用呢啲錢去買嘅。所以咧，我哋有呢個指標喺度，你唔好咧俾個零用錢佢。然後又要佢食飯啦，又要去搭車啦，唔係嘅。零用錢係處理小朋友想要嘅嘢，需要嘅嘢，即係話日常生活食啊、書本啊、搭車啊呢啲咧，其實都係家長供應俾佢嘅。嗱，如果去到大啲，譬如佢去到初中啦，或者5、6年班啦，佢會自己搭車嘅。你條數咧要計翻落去個零用錢嗰度，即係你 extra 加上去咯。但係咧，你俾佢自主嘅空間咧，就係做佢想要嘅嘢。咁4至6蚊小一咧，就係一個參考嘅指標咯。咁唔知答唔答到你嘅問題？好啦，咁如果第二條問題咧，就係我見到有講利是錢管理啊，係啦。咁究竟利是錢咧，唔知你哋細個利是錢咧係究竟上繳定係下放嘅咧？應該俾翻佢啊，定係幫佢儲錢？讀大學啊，幫佢買龍鳳鈪啊？呢個咧，我喺課程裏邊咧，我都會教嘅。而利是錢嘅管理咧，其實我哋都係有個教導喺一邊咧，都係幫佢做分配，但係咧就唔係做631，係啦，唔係做631。喺儲蓄嗰度咧係擺到咧有50% 嘅，擺儲蓄係擺多啲嘅。咁可能去到咧係532，即係儲蓄係50%，30% 咧係消費，20% 咧係分享。咁當然呢啲比例咧我都會去解釋點解我哋會咁樣去做咯，係啦。OK，我小朋友讀小6，是否同樣可以免費報讀？係啊，你意思係 CEO 嘅課程係咪？嗱，
親職教練課程咧就係課家長嘅，或者係課一啲教育嘅工作者或者係準父母啦。咁至於咧CEO 嘅課程咧，其實咧係適合咧如果你嘅小朋友係6年班咧，係絕對適合嘅。OK，咁都同樣可以免費係啦，免費報讀㗎，啱啊。係啦，兩個，因為我哋有2人同行啊嘛，所以會係2個名額咯。即係俾小朋友嚟參加呢個 CEO 嘅課程，所以係十分之優惠，同埋係幫助到家長好大嘅一個，即係 release 咗佢哋嘅負擔。我覺得，因為 share 翻少少啦，其實喺之前我有讀呢個 Montessori 啊，唔知家長們可能都有聽過一個兒童教育嘅一個 system 嚟嘅，咁裏邊都有講到喺0至6歲呢個階段咧，係小朋友喺學習係最快，同埋最容易受到父母影響，因為佢哋喺嗰個階段係好跟隨父母嘅，所以可以講作為父母咧，喺當時我諗呢個階段嚇，就係呢個小朋友嘅啟蒙老師係好重要嘅一個角色，直至可以影響佢嘅一生。因為我哋成日聽到，有冇聽過3歲定80？咩意思咧？其實我哋嗰個品格或者我哋嘅思維都會係好細個嗰陣時就會定型。所以如果父母可以擔當一個即係喺屋企，因為同小朋友時間係比較多，即係相對喺學校啊或者喺出邊，所以對佢哋影響係好深遠。所以我覺得呢個課程，當Liz 老師同我講就我哋有一個父母嘅一個教練班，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因為之前我哋學嘅都係教小朋友點玩，但係如果頭先Liz 老師都有提到一個問題，小朋友學完之後翻到屋企冇人去街佢或者去幫助佢，所以係好可惜啦。所以而家透過呢個課程咧，其實父母就可以有咁樣嘅一個計劃啦，係有咁嘅方案啦，仲有呢個咁嘅教材，因為我哋會有成套嘅材料俾大家，同埋仲有一啲嘅工具幫助大家一齊去做好呢個教練呢個角色，所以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大家喺家庭裏邊，我哋都可以將呢個財商嘅知識應用喺嗰個生活當中。即係我初頭都有講到教育財商教育學院，其實我哋呢個好大力推薦呢個計劃就係財商入屋嘅時候，父母嗰個責任，即係我哋點樣去幫助父母去 deliver 啊。所以呢個係好好嘅課程，即係推薦俾大家可以透過呢個課程嚟去實現或者將呢個財商呢個大家認為係好難嘅一個 topic， 然後可以更加 smooth， 更加容易喺嗰個家庭裏邊去分享到。係啦，咁有家長問啦，7月9號同16號咧係冇錯，係淨係家長出席嘅啫，係大人課程嚟嘅，係啦，咁讓你學完之後翻去做小朋友嘅財商導師。咁而 CEO 咧係淨係小朋友嘅啫，小朋友參與嘅，係啦，所以係2個 separate 課程嚟㗎。係啦 ，CEO 嘅小朋友課程咧，而家預計會喺8月份會開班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而家報名嘅時候，小朋友就可以喺8月份去上小朋友嘅堂，大人咧就7月份開始上堂，所以當小朋友學完之後，就已經可以去開始 practice 㗎啦。好啦，咁我唔囉嗦啦嚇，咁最後Okay. 話俾你聽，12小時嘅家長課程，我話俾你聽，我保證好值得去上。因為咧，其實我將啲嘢濃縮喺12小時咧，我都話俾你聽，我要開 turbo 要講得好快，因為入邊有好多材料喺入邊，保證咧你係會一生受用嘅，對你嘅小朋友嘅成長。第二，我可以保證咧，我教嘅課係唔悶嘅，一定唔悶啊，放心。好，阿 Mandy 就知啦。我可以保證，因為我上過你嘅堂，所以2次都係你教，所以好精彩。咁同埋係咪有證書嘅？我記得係咪啊？呢個冇錯，係有張證書嘅。同埋有笑有淚嘅嚇，咁同埋咧都有好多家長喺度，咁我諗你哋可以大家都互相可以多啲分享啦，好唔好？好，咁我哋不如影張大合照先。合照先，而家大家可唔可以開個鏡頭？因為今日都好難得，即係我哋可以有咁嘅一個分享嘅時間。Liz，你可以熄咗個分享嗰個咩？分享先，然後我哋先可以睇晒 full screen。好啦，如果可以打開screen 嘅，咁可以讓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啊！我哋要分2張相影嘅，所以影完一張再影第2張。好，咁我哋聽咗 Ruby 老師嘅指示啦。
OK，好，咁我哋預備啦喎，多盡量開到鏡頭嘅就開鏡頭啦。預備1、2、3，好，影咗第一張。阿小兔兔仲有個心喎，係啊，好用心。好，睇完坐埋嚟啦。好，我哋第二張好嘛？好，好，心心係咪啊？攞心。1、2、3，好，等下，我睇好啊好，我睇一睇嗰個，睇唔睇到個樣先啊？好，你睇。OK 啦，係咪啊？得一張啫喎。好，等多陣，可能頭先嗰張好，第一張未得。好，再嚟一張。係1、2、3。好 ，OK，Thank you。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參加啦。咁咧，我想最後一條問題，今日大家聽完阿 Liz 老師嘅講咗之後，係咪覺得好大收穫啊？如果好大收穫嘅話，麻煩你喺 chat room 打1啦，又係俾我知道係咪你今日都有收穫咧？有冇啊？哇，好多1喎！好，多謝晒，多謝晒，好，多謝晒。咁希望我哋可以喺親職嗰個課程裏邊見到大家啦。咁如果日後有咩問題，因為阿 Ruby 都之前有同大家聯絡開嘅，如果喺課程方面有咩問題都可以聯絡翻佢。所以我哋希望下一次可以見到大家，多謝大家。好，希望實體見面，實體見啦，我哋可以多啲分享下。Thank you，多謝晒今日嘅參與，多謝晒。好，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小兔。